你尋日話媽咪係乜嘢？欺負未婚媽媽。點解你咁樣話你媽咪啊？你冇憎你媽咪㗎？唔係，咁點解你話你媽咪係欺負，話你媽咪係未婚媽媽嘅？同佢講啲嘢啫嘛。有冇人教你咁講㗎？冇。你係咪好鍾意你爸爸㗎？唔係。你冇憎你媽媽㗎？唔係。咁點解你對你媽媽講啲咁嘅嘢嘅？點解嘅？我淨係同佢講嗰個都係有缺點啫嘛。咁於是你就將佢最 hurt 嘅缺點講咗出嚟啦，係咪？點解你媽媽要做棄婦嘅？你媽媽做未婚媽媽係咪為咗你啊？咁點解你咁講佢啊？唔知道咁會傷害到佢噶嘛？你爸爸就係最好嘅，係咪？唔係。你真係好生性。我咁多年嚟咁辛苦，要帶一個咁生性嘅 BB 女，你真係好